呢一把係一把水晶刀，裏邊有一梳髮，見到髮骨，應該亦都係我哋唯一入嘅水晶刀啦。因為寄送嘅時候比較麻煩，同埋令人擔心。咁你可以加個托，做一個擺件。喺呢度有個瑕疵位，應該唔會再有啦。寄送真係比較麻煩，睇下有冇興趣啦。茶茶地色咯。如果嗱咁樣嘅話，清楚啲咯。閉閉衣。